嗱，上次未買嗰啲咧，上次冇睇到我哋嘅直播咧，未買咧，你哋今次就要買噶啦。呢個係中性款嚟嘅，冇分男女裝，冇分男女裝，係佢 best seller 嘅款嚟嘅。有呢個顏色，三個顏色都好睇。咁呢個唔使講噶啦，呢個好多人買呢個色。我呢個係差唔多都係最平嘅一件嚟噶，280蚊，280蚊啊！佢件 T 都要300幾400蚊啊！短袖露臍 T 喎，但係呢件居然係爪毛底嘅衛衣外套喎，唔係衫喎，雙拉鏈喎，你睇下，即係上下拉鏈喎，你睇下呢啲叫做fizz 啦，係啦 fizz 啦，係啦，有個少少嘅絨底咁樣咧，就直情係可以保暖嘅。呢個自己可以接受 M 同 L， 另外呢兩個係細中大加大都有嘅。呢個係毛底嘅一個外套啊，直情係 fizz 嘅外套啊，呢個好鬼抵啊！